兜一圈醋，我倒咗豉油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威廉，今日帶大家食一間喺小區入面嘅米其林 ，Let's go！就係呢間蠔廟生炸米粉，連續2年嘅米其林推薦，要個滷水雜咁。乾撈要豬豆奶，米線已經上咗嚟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香菜同耳酥、滷水五花肉、滷水蛋、酸豆角、鴨雞腎、有豬大腸，仲有呢個救命維他奶。廣州而家30度都有啦。哇，撈勻，試一啖先。呢包係冇滷到好辣，有少少口感喺度。我唔知啖腎雞腎都好大嚿下。試下佢個豬腸先。滷水佢唔會冚過晒啲豬腸嘅味道，豬腸就係有陣味先好食噶嘛。來顆滷蛋，聽講攞啲辣椒同埋醋仲好食。兜一圈醋，我倒咗豉油。啱先唔想倒咗豉油。係咩？你小心喎，有冇倒咗啊？倒咗少少冇事，唔係特別。唔該啊，唔該。原來嗰啲醋係有個醋字。我好中意有豆豉嘅辣椒醬。撈勻佢先。現在看起來好吃多了，再嗦一口試一下。我太喜歡嗦粉了。